呢個頻道咧係講關於風水嘅實用資訊。如果大家喜歡今集嘅內容咧，請大家記得俾個 like、share 同埋咧 subscribe， 撳翻我哋嘅鐘仔咧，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精彩內容噶啦。Hello，I'm Crystal 咧，今集就會同大家咧分享翻一啲咧風水嘅實用小貼士噶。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想知道呢啲貼士，又想真係用得有效嘅話咧，大家喺今集千祈唔好錯過，記得由頭睇到落尾咯。好，咁事不宜遲啦，同大家講下先。唔知大家咧平時有冇發現到咧，無端端咧嗰排咧突然間使多咗錢啊，我哋俗稱叫做破財啦，甚至乎咧有時做嘢嗰方面咧成日俾老細鬧啦，好似咧做每一樣嘢咧都唔順心唔如意喎，甚至乎咧嗰排咧突然間又多咗屋企人病咗啦，係啦，或者自己又多咗病痛啦，好難好啦嚇，俗稱我哋叫做咧有時真係運氣唔係幾好啊，係啦，咁所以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分享翻點樣可以咧扭轉呢一個嘅情況同埋局面嘅，係啦，咁嗱。我頭先喺 heading 度咧都有講過咧，原來放乜嘢嘢咧係可以最幫到我哋咧？原來就係放鹽啊，係啦，就係大家平時咧日日都會接觸嘅鹽啦。咁大家都會諗啦，鹽唔係攞嚟調味嘅咩？冇錯啊，鹽的而且確係攞嚟調味㗎，所以大家一定要繼續聽落去，因為咧，如果大家用得唔啱，放得唔好，方法唔正確嘅話咧，就會影響到咧我俾大家咧嘅呢一個咧嘅方法啦。OK， 好嗱，咁首先我都要同大家咧科普一下先啦。點解鹽咧佢具有咁強大嘅能量咧？嗱，其實喺古代咧，鹽咧佢係講緊咧一個好強大嘅陽氣嘅能量嚟㗎。咁點解咧？你諗下，鹽喺邊度嚟咧？其實鹽係因為咧喺個大海啦，係啦，佢每一日咧都俾啲太陽咧暴曬咗之後咧，形成咗咧最光猛嘅太陽能量，然之後先至會變鹽噶嘛，係咪？係啦，因為鹽係由海水而嚟噶嘛，係咪？就等同於咧喺端午節嘅時候咧，啲人咧咪會好興咧走去攞嗰啲咩啊？午時水啊，有冇聽過啊？大家係啦，因為午時水咧係至乾至陽嘅水嚟嘅，所以咧佢係具有超級辟邪係啦嘅效果㗎，同埋亦都係具有咧好強嘅一個叫做咧淨化嘅能量㗎，所以咧唔好睇小鹽啊！嗱，大家記住喎，唔係嗰啲一般嘅食用鹽啊，我講緊嘅係一啲天然嘅海鹽啊。OK， 好啦，咁只要大家咧識得善用佢嘅特性嘅話咧，其實咧已經係可以發揮到咧最好最極致嘅效果㗎啦。OK， 咁所以咧，如果你放嘅時間越長嘅話咧，亦都可以令到你咧成個運勢咧係越嚟越好，而且咧仲可以咧幫你咧守得住財㗎喎。咁首先咧，同大家講下第一個咧擺鹽嘅關鍵位係邊一個位咧？就係玄關位啦，咁亦都即係我哋咧平時咧出入大門口啦，側邊咧放鞋嘅地方嚟㗎，嗰個就係玄關位嚟㗎。咁其實咧應該啲朋友仔都會知道嘅。嗱，咁其實佢代表住啲乜嘢咧？其實嗰個位置咧係代表住咧屋企嘅咽喉同埋氣口位嚟嘅，係啦。同時咧亦都係講緊咧喺內外氣場交換嘅第一個咧嘅關鍵位嚟㗎。咁呢個位非常之重要，點解咧？因為無論咧你好嘅能量或者唔好嘅能量咧，都一定咧會係由呢一個地方咧，先至會入到我哋屋企噶嘛，係咪？咁所以由於因為我哋咧每一日咧都進出進入，係啦，又出又入呢個位置，某程度上咧，我哋個鞋底咧好多時咧都會咧沾染過晒咧喺出邊一啲咧唔好能量啊，唔好磁場啊混雜嘅嘢咧，都會入到我哋間屋度噶。咁而呢一啲咧唔好嘅能量咧，都會留起咗我哋嗰個咧大門口個玄關位裏邊㗎，咁所以如果咧唔做好一啲嘅淨化啦，咁嗰啲嘅負能量久而久之咧，都會咧慢慢一點一滴咧，都會留喺我哋嘅屋企，唔係淨係嗰個玄關位啊，係要慢慢咧滲到去我哋咧屋企嘅每一個角落，而久而久之咧，亦都會影響到咧成家人嘅健康啊、運氣啊、情緒啊，甚至乎財運㗎。所以咧，鹽咧喺呢個時候就可以發揮到一個咧非常非常之大嘅作用啦。所以啊，鹽咧除咗本身咧佢係純陽之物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有非常之大嘅淨化同埋驅邪嘅能力㗎。咁所以當如果你放咗喺呢一個
玄關位，即係呢個氣口位啦，係啦，佢就可以咧形成一道咧我哋咧睇唔見嘅一個咧防護牆啊，防護嘅能量牆啊。咁當遇到任何嘅負能量啊或者煞氣嘅時候咧，佢都能夠咧俾到呢一個咧隱形咗嘅能量牆咧去淨化，甚至乎咧去化解咗㗎，令到你成個咧嘅運氣提升啦，你嘅財受得住啦，甚至乎咧亦都可以提升翻你成個健康嘅質素㗎。咁當然啦，梗係唔係隨便放就叫做 OK 啦，梗有佢一啲咧嘅特別嘅方法擺咧先至會有效㗎。咁所以咧，以下落嚟咧，大家記得啦，用筆用紙咧去寫低住我俾大家嘅方法咯。好，接下落嚟就同大家講咧3個最講究嘅方法，點樣去放先至最有效。所以大家要記低，記唔到嘅話咧就可以聽多幾次啦。咁首先第一咧就係容器嘅選擇，容器一定要揀用陶瓷燒製而成嘅陶瓷碗，係啦，顏色一定要揀白色或者淡黃色嘅，係啦，因為喺五行嘅理論裏邊咧，其實陶瓷咧本身係屬於土，土能夠生金，咁而金咧亦都係代表住財富，所以咧土亦都有聚財嘅意思同埋能量嘅，千祈唔好走去用塑膠或者係用金屬嘅碗，因為塑膠咧本身係屬於火啊，咁而且佢係帶咗一啲叫做 chemical 嘅氣息啦，佢會直接污染咗啲鹽咧嗰個純陽嘅能量㗎，係啦，咁而金咧本身就好簡單啦，直頭佢係屬金添啦，五行裏邊，咁由於因為咧佢係帶有一啲叫做冰冷嘅嗰種感覺同埋氣息，所以佢同個鹽咧撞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咧嗰個氣場咧同佢一齊咧係互相咧去抵消咗，唔單止冇效，仲會影響到咧個氣場會更加亂，引起好多不良嘅影響嘅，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第二個重點咧就係放粗鹽嘅份量啦。嗱，咁放粗鹽嘅份量咧，只需要80滿就可以噶啦，啱啱好就得。如果太滿太多滿到瀉嘅話，就代表住咧財氣外泄，咁啲財咧守唔住嘅喎，咁就唔係太好啦。咁如果太少嘅話咧，亦都代表住咧個能量唔夠啊，效果咧一定會大打折扣㗎。咁所以80滿咧就已經啱啱好，既可以守財又可以增運㗎。咁另外嗰2成咧，梗係迎接一啲咧新嘅正嘅能量、正嘅氣場啦，而且咧亦都可以咧幫我哋 keep 得住新嘅好嘅運氣啦，同埋新嘅機會嘅喎。咁所以咧，大家當放粗鹽喺個玄關位嘅時候咧，大家亦都可以咧諗住咧呢4句我提供俾大家嘅説話啦，就係咩咧？嚴鎮玄關，煞氣消散，財氣進門，福氣常在㗎。好，第3個重點咧就係咧粗鹽必須要定時咁樣咧去更換嘅。嗱，因為咧本身粗鹽咧佢會慢慢咧吸收咧外邊一啲嘅濕氣啦、冷氣啦同埋一啲嘅負能量啦，咁所以時間一長咗咧，其實會變得比較潮濕，同埋甚至乎容易黐埋一嚿嚿噶。咁其實呢個時候咧，亦都代表住咧鹽咧本身佢嘅淨化效力咧已經開始減弱，甚至乎咧已經消耗晒。咁所以如果當你見到呢啲情況嘅話咧，記得即時咁樣去更換喎。係啦，咁一般嚟講咧正常啊嘅情況底下咧，通常就係1個月咧換一次咧係最合適嘅，係啦。咁而更換嘅過程裏邊咧，大家記住，除咗要將啲鹽抌咗佢之外，千祈唔好再翻用，因為呢個係非常之唔好，即係等於將你啲唔好嘅嘢咧，即係俾咗自己啦，係啦，咁而且咧個碗咧都要洗得一乾二淨嘅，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用個碗盛載住呢啲嘅粗鹽去吸咗一啲嘅負能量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都會咧個碗都會黐咗呢一啲咧剩翻落嚟嘅煞氣啦，咁所以一定要洗乾淨嘅，係啦，咁大家如果對於咧我哋今次呢一個咧嘅方法咧好有興趣去試咧，大家記住。係啦，真係試咗再 feedback 話翻俾我哋聽。嗱，咁因為通常咧，如果試呢一種嘅方法咧，你預翻最少真係大約3個月至到半年度，咁其實你就會好明顯睇到嗰個效果噶啦。咁我作為一個即係過來人啦，我自己試過咧，係真係的而且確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大家都可以不妨一試。如果大家咧喺身邊咧遇到一啲嘅朋友都係好多時事事唔順意啊，又即係好多阻滯啊，做嘢上面咧，你都可以咧教佢咧試下用下呢一個嘅方法㗎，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記得咧，如果真係咧試到有效果，記得話俾我知，係啦。咁今集嘅節目時間咧又到啦，分享。咁如果大家真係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 我哋 subscribe 同埋分享翻俾一啲咧有需要嘅朋友，希望咧都可以幫到佢哋嘅。好，咁下集嘅時間咧就再見啦，大家好，拜拜。